大家好啊，又嚟到開箱時間啦。琴晚呢，我有個 friend 呢就同我講呢啲 Pop Mart 呢就翻咗啲貨，咁其中一個呢就係 Demu World 啦，呢個係迪士尼 crossover 嘅公仔掛飾，就係有咁多款嘅，有6款嘅。咁呢就之前都買晒啊，咁所以呢難得聽到話翻貨啦。咁我個 friend 呢，琴晚呢仲專登等成幾個鐘啦，去等佢會唔會擺上架啦。但係點知呢，等到佢差唔多都閂門呢，都冇人放出嚟喎。咁呢就應該係第2日呢先至會有啦。咁所以我今朝呢，就係趁佢未開門之前呢，就走去銅鑼灣嗰間，因為知道琴晚銅鑼灣嗰間有翻貨啊嘛。咁雖然其他 Pop Mart 呢都有翻貨嘅，不過呢就方便我呢就去銅鑼灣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呢，我都買咗1 set 嘅 Demu World 啦。咁我去到嘅時候呢，我已經見到呢有10幾個人呢已經喺度等緊啦。咁有啲阿婆啦，又係擔住啲凳仔咧，就咁坐喺度等啦，跟住又霸位啦，幫人哋。咁佢哋咧應該都係嗰啲黃牛噶啦，即係啲炒家啊，幫人哋買啊，跟住佢就收翻一啲排隊費啊，咁樣樣。咁之後咧陸續咧都有好多人嚟排隊啦。我諗我見開門前已經有30幾40個人已經排緊隊啦。咁我就係排到10幾個嘅。咁咧一開門嘅時候咧，啲人咧就咁樣行去 counter 啦，因為咧通常佢哋翻貨咧，佢哋咧係唔會上架嘅，佢哋係一定會擺喺 counter 嗰度。而第二朝咧，啲人咧排隊咧先到先得咧，就係去 counter 嗰度問話想要邊一盒或者邊一 set 咁樣樣啦。咁所以咧就我見之前排隊嗰啲人咧，嗰啲阿婆啦，個個咧都係買 Demu World 嘅，個個都係買1 set 啊，甚至2 set 咯。咁我自己就唔係炒家啦，咁所以我自己淨係買1 set，因為咧我最想要咧就係 Donald Duck 唐老鴨，因為出邊咧單隻咧都炒到成300幾蚊或以上啊！呢隻 Donald Duck， 咁其他嗰啲就我自己覺得 OK 啦，冇乜太特別。咁 Pluto 都 Q 嘅 ，Mini 咧。就咁睇都 Q， 不過我睇咗實物之後咧，又好似個頭有少少大得滯，即係啲頭髮啊，再加上嗰2個耳仔咧。咁 Daisy 都還 OK 嘅，呢個都 OK 嘅。不過最唔想要嘅咧就係 Goofy。咁至於佢嘅隱藏版咧係 Mickey 嚟嘅。好，咁呢個咧我會最後開箱啦。咁咧我亦都同時間買咗呢2盒啦。咁呢一個咧我都有興趣嘅。電話繩嚟嘅，咁佢又係有咁多款啦，有6款再加個 secret 嘅。咁我最想抽到嘅都係唐老鴨啦，第2就可能 mini 或者 Chip and Dale， 其實 Chip and Dale 都 OK 嘅 ，Mickey 都 OK 嘅。係啦，實物睇呢個 Chip and Dale 咧係比較即係好淺色啦、粉係色啦，咁都幾靚嘅。最唔想抽到就 Goofy 啦，咁所以係啦，最想要呢個。呢個 secret 唔知係邊個呢？好，咁我拆咗呢盒先，唔知好唔好彩呢？呢個新嘅，即係呢一款嘅盒呢，有少少難開啲，即係冇以前或者冇其他Pop Mart 嗰啲盲盒咧咁容易，因為咧以前咧可能依度中間一拉咧就已經揭開啦嘛，即係嗰啲攝位咧已經好容易掹出嚟。但係呢一個咧個攝位係側邊咁樣掹咯。哎呀，是好容易就整爛咗呢個盒啦。好，佢係有張卡嘅應該嗱，我唔開個袋住啦。咦，綠色唔通係 Goofy？ 真係啊，最唔想要 Goofy 啊，冇辦法啦，抽到佢，睇下有冇人要先。係咯，竟然抽到 Goofy， 最唔想要佢。呢一盒冇咁 lucky 啊！好，到呢個啦，呢
依個呢，我見佢實物睇呢都幾得意，同埋呢係香港限定嘅，即係講香港啊嘛。咁佢後邊呢就有哇好多款啊，仲有個 secret 添。好耐冇叮，大海真係 chill。你好香港，下午茶餐，不過用簡體字啊。我中意畫畫，風光無限好。最想抽到嘅係一係你好香港，一係好耐冇叮，或者風光無限好都幾靚嘅粉紅色。下午茶餐就 OK 啦，冇乜太特別。呢兩個麻麻地，同埋呢個大海超都麻麻地，即係我自己唔想抽到啦。咁所以就1、2、3或者 secret 啦。呢個就比較代表性啲咯。你好香港，係啦，希望抽到佢啦。好，試下咯喎。好嗱，首先有個袋唔插住，有冇卡呢？1、2、3，好耐冇叮都 OK 嘅，都幾好幾好。好耐冇叮係啦，我中意好耐冇叮或者你好香港啦。OK 嘅呢個，好。原來唔係喎，呢個唔係好耐冇叮喎，呢個係你好香港喎。我喺度咧以為佢呢一個咧就係嗰款啦，好耐冇叮啦，因為呢個寫住好耐冇叮噶嘛。但係點知後尾發覺，咦個盒其實都係好耐冇叮 ，long time no 叮。呢度又係寫住好耐冇叮。咁我就喺度諗，呢個係好耐冇叮啊，定係你好香港呢？因為呢度又寫住你好香港喎，但係呢度又有你好香港喎，但係佢呢個樣呢，又真係呢個樣喎，就唔係後邊呢一個好耐冇叮嘅，所以我諗呢個係你好香港，應該係啩，因為睇翻佢呢個款啊嘛。同埋個袋又真係有黃色嘅，咁係咯，呢個就係你好香港咯，都 OK 嘅，係咯。我原本就係話諗住，我原本就係話中意你好香港，好耐冇叮，同埋風光無限好啦，咁所以都算抽中我想要嗰款嚟嘅。不過睇睇下，好似好耐冇叮幾靚，得唔到嘅嘢呢，都係覺得會靚啲嘅。呢個可以擺埋一邊先。好啦，輪到 demo 啦。咁 demo 呢，係啦，我最想要 download 得啦。咁一 set 點都會有 download 得啩，除非咁黑仔有隱藏，反而冇 download 得。唔好錯過閉口。好，依家就開啦，已經有個窿啦。好，就係依盒啦。哇，好多人搶啊！一翻貨就已經冇晒啦。我呢見到啦，銅鑼灣希慎出邊呢，即係我買完之後啦，我見到有一個女仔同佢阿媽啦。咁個女仔都應該30幾40歲噶啦。佢喺街度喊喎。我開頭呢，但我唔知咩事啦。咁但係佢就咁喺度喊都幾傷心啦。跟住我就有一秒喺度諗，佢會唔會係買唔到 demo 咁所以而喊呢？因為賣晒啊嘛。咁因為之後我翻落去 Pop Mart 睇呢，真係好似冇晒 demo， 但係反而仲有限購嗰個 Molly 嗰個 Transformer 嗰個仲有嘅，同埋今日都新出嗰個泡泡啊，
嗰個叫咩 Pucky 啊 ，Pucky 嗰個 BB 泡泡咧，一擠出嚟咧，佢個吹波波就會脹嗰個啦。嗰個都仲有嘅，我仍然見到有人買成 set 嗰個嘅。好 ，anyway， 依家係啦，繼續開箱。好小心啊！有啲唔想整花個盒咁啊。好，哇，6盒喺度。好，有邊6盒呢？首先抽依個先。哇，幾大個！好啦，咁呢個呢就係第1盒咯喎。咁當然啦，希望我第1盒已經抽到我想要嘅嘢啦。好，唉，又係呢一類型嘅呢個盒，好似要揭開呢個先，再揭開埋呢個，係咪要成塊搣嘅呢個？其實要好小心。揭開呢一塊，哇！咁就已經爛咗啦。呢個盒係點開嘅咧？點樣可以令到佢好靚仔嚟咁開咧？哎呀，索性用膠剪咁樣剪開呢度啊！唉，好啦，唯有整爛少少個盒啦。好，第一隻睇先有冇卡先。我就咁摸咧，其實好難摸嘅。哇，第一隻唔會就係 Goofy 啊嘛？我好似摸到有啲，咦？頭先唔係 Goofy， 嚇親我。係 Mickey 喎，第一個就隱藏版啦喎。哇，好嘢好嘢好嘢，呢個就隱藏版啦。冇錯冇錯，第一盒就隱藏版，好開心喎！哇，紫色喎，幾靚喎，佢有埋頂帽噶，唉，好 lucky 喎呢個。哇，我唔捨得開啊，唔捨得開。欣賞張卡先，欣賞張卡，米奇 TV show。嗱，希望仲有 Donald 吓，唔好唔俾 Donald 我啊，我寧願唔要 Goofy 啊。好，呢一盒呢一盒。Donald，俾 Donald 哦，睇先。哇，又要好小心咁樣拆開呢個盒啊！呢個盒真係設計得唔係咁方便。即係如果有啲人咧係中意留翻個盒咧，即係唔係留嚟有咩用啊嚇？即係留嚟可能放出去俾其他人啊，咁起碼唔會點樣爛啦。好，呢個冇大耳仔嘅，嗱，黑色嘅卡好似係，啊 Chip and Dale，OK Chip and Dale， 好，有 Chip and Dale， 放翻入去先。Donald 喺邊？好，到呢盒第3盒。Donald， 唐老鴨喺邊？唐老鴨。嚟啦！嗱，好似摸唔到有，咦？有頂帽嘅。哎呀，呢個就係 Goofy 啦。有 Goofy， 死啦 ！Donald 咧 ？Donald 喺邊啊？好驚喎，好驚喎，得翻3盒啫喎。Donald 喺邊？俾個 Donald 我唔該。我寧願唔要 Mini 啊！唔該，俾個 Donald 我。Donald， 好心急啊！依家睇先，有冇 Donald？ 哇！我又唔想整爛個盒啊！真係，哎呀，真係對，好難拆啊！哇！如果冇Donald真係慘咯，真係命中注定冇Donald啊！唔好咁對我嚇，唔好咁對我。睇先，如果就咁摸嗰啲嘢咧，其實好難摸嘅，
真係好難摸，除非我真係好用心去摸。咦？頭先，哇！呢個好難睇，咩嚟㗎？咩嚟㗎？Daisy 啊！死啦！睇先，得2次機會，唔該俾個多諾我，俾多諾我。哇！得2盒啊，好驚啊！依家開始，一心諗住買嚟係會有多諾，我就係想要多諾，唔好唔俾我啊吓！如果冇嘅話，我好傷心啊！我會好傷心。睇先，多諾。直接睇卡，咦死啦 Mini 啊，得翻咩嘢啊？得翻 Pluto 同埋 Donald 啊，好慘，唔該，我要 Donald，我唔要 Pluto， 俾 Donald 我，唔該得啲人買2盒啦，即係萬一冇 Donald， 咁起碼都可以。慘啊，真係冇我嘅 Donald， 有 Pluto。冇 Donald 啊，有啲唔開心添，真係有啲唔開心，都唔知開心定唔開心好。有隱藏，但係冇 Donald。其實我真係覺得咧，如果佢係有隱藏咧，就係冇 Donald 咯。唉，失望。唔知咧，你會寧願要隱藏定 Donald 咧？大家隱藏喺邊？隱藏喺呢度。係啦，你會寧願要隱藏定係 Donald 咧？隱藏係 lucky 嘅，但係冇 Donald 好傷心啊！好啦，我要睇下有咩方法可以揾翻隻 Donald 翻嚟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